哇！啲冬瓜仲好食過啲雞啊，又滑又香，入口即化。冬瓜黃皮雞啊，一滴水都唔使放㗎，真係食過翻尋味啊！咁話時話，今晚你有冇煮咗2粒米㗎？梗係有啦，一早預咗你哋啦。嗱，雞肉咧，我哋要用雞髀肉嚇，啲肉咧，我哋將佢切成薄片嚇。靚嘅雞咧，我哋唔使落得太多調味料嘅，擺啲鹽、生粉、蠔油、薑撈好去備用。黃皮咧係我哋廣東啊好特別嘅正氣果喎。好多人都唔知啊，用竹鹽醃製過嘅黃皮乾呢，佢唔單止去咗黃皮嘅結味啊，食用價值啊仲 very good 噶。特別係啲細路哥食乜都話冇胃口嘅，啲黃皮乾呢可以當零食食喎，又或者煲湯啊、炆豬腳啊，真係一流啊！呢個竹鹽黃皮乾呢，我哋就擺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將佢撈勻佢，再放啲生油落去封下佢嚇。嗱，你唔好以為雞肥咧就唔使放油喎。嗱，因為植物油同動物油咧係兩種唔同嘅香味嚟噶，咁樣一齊蒸出嚟啊，嗰個味道提升咗幾個 level噶，翻去試下啦。冬瓜咧，我哋將佢切成薄片嚇，煎喺個鑊底，一滴水都唔使放噶。將醃好嘅黃皮雞肉平鋪好。嗱，因為我呢個係瓦煲喎，所以有個升溫過程。全程文火10分鐘，嗱，如果係不黏鑊嘅話咧，用細火8分鐘就 OK 啦。哇！啲冬瓜索晒啲雞汁，真係鮮上加鮮啊！哇！啲冬瓜仲好食過啲雞啊！整翻啲咁清爽嘅菜食下啦，真係食過翻尋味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